日噶，仲寫功課。講咩話？唔好趴住，我要上廁所。去啦。鱼断了。媽咪，我要飲水。去啦。又發起呆了。喺度諗咩啊你？我喺度諗，如果世界上根本冇中文功課就好啦。有日多我嘅功課炸咗，跟住就冇功課做啦。媽咪，我落匙羹。我其實想馬上再做，我想做個英文先。被激无语了。贼心不死。我哋得唔得馬上先做中文？快啲寫。我得唔得馬上先做中文？馬上一定會做。折騰半天一个字没写成。謝你。寫啊！你要嗎？要給你玩嗎？我要。你要不要？給你你就要。唔好再敲個杯啦！媽咪，我食飯先。母慈子孝的生活到底誰在過？媽咪，我食飯先。多一句話我都不想說了。我真的服。